事咧係講3個衰公點樣去改邪歸正，點樣由唔尊重女人到真正懂得去愛女人。當然啦，大家欣賞嘅時候係唔可以太認真啦，因為現實世界係冇可能發生咁嘅情節嘅。Hello， 大家好，又到咗夜闌人靜嘅時候啦。夜闌人靜係衰公出動嘅最佳時刻。呢個最先出場嘅叫做 Tom Ken， 佢上咗電台，正在接受才女 DJ 嘅訪問。今晚我哋請嚟嘅特別嘉賓係全城所有嘅美女名媛，仲有全城嘅 model 都非常之想俾佢摸嘅 Tom Ken。Hello Tom。Hello 你好。啊，你咁樣介紹我出場都幾特別啦。你講到我職業好似係冇人為生嘅。我都係講事實啫。作為全城最紅嘅髮型師，有邊個當年明星唔想俾你摸佢嘅頭髮呢？你咯，唔通你唔好？真係文明俾你見面啦！估唔到你除咗法術高強之外，口才都唔錯噃。難怪有咁多女仔寫喺你手上啦。咁唔好話死你聲嘅，至少你未啊？我係絕緣體，唔過電。乜嘢叫絕緣體啦？對嗰啲花心嘅男人啦，都唔可以話花心嘅，應該話係點樣講？博愛啦嚇，博愛咁啦。哦，如果話男人花心係博愛嘅話，咁女人呢？女人花心係咩？男人。講笑啫，我講笑。講笑。呢條仔幾得啊？你都幾風趣嘅喎。咁啊，唔係個個都得嘅。女人花心就濫交。好啦，我哋而家入正題啦。你係咪可以通過唔同嘅髮型去分析女性嘅性格咧？哦，當然可以啦。其實我做呢行都幾耐下嘅啦。咁我覺得咧，幸會，我叫 Tom Ken， 口甜舌滑，食住相氹女仔開心係我嘅專長。今晚我嚟主要目的就係為咗呢位靚女。聽講話佢好難搞，但係我唔信邪。琪琪小姐，吓啲花同朱古力咧係頭先位嘉賓阿 Tom 送俾你嘅，仲有封信添啊。Hello， 你仲未走嘅？兜埋嚟啊！唔使啦。咁幾時同你整翻靚頭啊？有機會嘅。拜拜。拜拜。衰公名副其實，正一牛是非。壓迫得錯啊！有乜講啊？就喺英國牛津大學讀書嗰陣時啊，係蛙艇隊嘅隊長嚟嘅，讀咗4年，我捉4個冠軍啊！粵語長片裏邊，黃飛鴻舞獅賽車，我哋就見得多啦。原來而家新界好多條村仍然保存住呢種故老相傳嘅傳統。喺我身後邊嘅舞獅賽車係非常之有特色。佢哋兩條獅鬥得難分難解，係因為佢哋相信邊一隻獅能夠成功坐到車嘅話，就會為佢哋條村帶嚟好運。究竟賽車係啲咩嚟嘅咧？等我帶大家去睇下。女人點襯我會 bad luck。我淨係想同你做 interview 咋。Just stay where you are, OK？ 你睇清楚，我係你女朋友嚟嘅喎。你而家贏咗，我幫你做個訪問都唔得。係因為你係我女朋友，所以唔得。好啊，咁你當我係普通電視台嘅 reporter， 同你做個訪問好唔好？你等一陣先。朱大頭，出年再嚟過。
嗌抗議，阿飛個參賽資格。你有咩理據啊你？佢都唔係100%原居民嚟咯，成個龜佬咁嘅樣。喂，豬頭頭，你諗清楚先好講喎。你真係懷疑佢血統啦係嘛？我話俾你聽啊，佢親生阿媽係我當年喺英國受訓足球嗰時溝到㗎，絕對係原居民。切，佢講英文叻過講圍頭話，點算原居民啊？喂，講幾句圍頭話佢聽啊！屌你啊奶！你唔可以話我係人過翻嚟就唔識講啊！我細蚊仔嘅事都係頭大噶啦，但係你實講咩個姑仔？日本事，喂！上你個貂蟬掂過晒，燒到喊一喊啦！你再掂我，中你個心口啦！咁都關我事。你哋幾條村你男人喊下大男人主義嚟噶，你做到佢女人咧，就預咗咁噶啦，啊！小妹妹，隻豬豬係咪好得意咧？係啊，賣唔賣㗎？我原本就唔賣㗎，你咁中意，哥哥考慮下好冇？好啊！豬豬，哎呀，我要隻豬豬。邊個你隻豬啊？你睺我女隻豬？佢5歲乳豬你都睺？啊！呢個靚太你唔好誤會啊，唔係我睺你個女隻豬，係你個女睺住我隻豬啫。你呢個寵物店嚟，你賣豬，你豬肉檔嚟而家你？而家興啊嘛，你睇下幾得意幾 Q 啊！豬豬啊，我翻屋企好唔好？你係老細啊？係。不過咁喎，我哋呢度唔係每隻寵物都賣俾人㗎。又會？我唔捨得啊嘛，即係啲客如果係冇愛心啊、唔善良嘅話，多錢我都唔買啊。都幾特別啊！想唔想知點解咧？其實我係個孤兒嚟嘅，細個咧，爸爸媽媽就過咗身，我係同2隻貓、3隻狗一齊長大，但係我唔當佢哋係寵物，我當佢屋企人一樣。其實我內心好孤獨，我成日都想揾幾個心事。我見到你哋兩母女咁樣，我好感動。你唔好咁啦嚇！我有隻歌，我好想唱俾我阿媽聽。你可以唱俾我聽㗎，我都好想聽。你唱真係咩？我好想揾住我媽媽，我唱俾佢聽。世上只有媽媽，我好溫暖啊，媽媽。你電話響啊！媽，等我陣間先。你聽咗電話先啦嚇。好，你唔好行開喎，我揾翻你啊，媽媽。呢個哥哥幾可憐啊！喂，小寶，思思啊，點解要同你點媽咪食飯？係啊，得。你記住啊！得啦 ，call 你啊嘛。記住啊！話你知，嚟，左頭左勢。見你咁有愛心，又咁中意隻豬仔，平啲俾你啦。多謝你，對佢好啲，我當佢仔咁。我都會當佢親生仔咁樣看待嘅，你放心啦。得閒多啲嚟打牌咯，我帶埋佢嚟。傾下心事。大家都睇得出啊，呢個衰公嘅手法咧係特別啲㗎，佢用個招叫做博同情。惡人自有惡人磨，3個衰公好快就會有報應。我就係呢一間全港最高級沙龍嘅首席髮型師，我嘅客當然係全城最出名嘅紅星同埋藝人。點啊？唔該。唔好搞，唔好搞。OK，點啊？得。
你信我啦你。啊？歡迎你啊，琪琪小姐。你有冇相熟嘅 stylist 啊？我係 Tom Ken 嘅，好我完全有嗰隻 feel， 今次一定手到拿來。諗住點整咧？咁就要聽專家意見啦。perfect 喎，唔使整。真係唔使整咩？唔使，好靚啊！真嘅？係啊。不過瘦咗少少。如果今晚咧我請你食啲好嘢嘅話，你得唔得閒？你咁忙，你有時間咩？你得我得。阿方文，嗰個賣咩丸嘅老闆娘揾你喎。喂，唔係揾我 bad tip 嘅咩？我指明揾你。你個婆娘叫佢 check 清楚先啦。乜你咁樣話人都有㗎？自己睇下。係咪咁？哇，好耐冇見啦，氣色幾好啊！阿 Tom，你係咪有生意唔做先？我唔係，你 Brad Pitt 啲客嚟噶嘛，同門師兄弟好難噶咁樣。咁我係消費者喎，咁我有冇權揀啲新先？我敷咗今日 ，sorry 啊，唔好意思。喂，點啊？兄弟，點啊？幾好啊 ？OK 啊，唔使整啊，洗洗頭得。一陣俾你睇。傻啊！點啊？你個 Rosemary 嚇減唔減跌啊？好高嘅咩？梗係高啦！喺我嘅排行榜仲高啊！第98，爭2個100。OK 啊！你尋晚有冇入波啊？我琴日休假，所以去咗電台做訪問。嗰個電台妹啊，好高竇嘅噃。喂，我唔係好幾啱傾。咁你有冇？黐線，我哋講 feel 噶嘛。不過話時話嗰啲頭髮都幾好嘅，嗱好少吹啦，直頭髮都冇電過冇票喎。你做咩咁認真啊？You look so serious。我講佢啲頭髮啫。My brother。佢就係我死黨 Brad Pitt 啊！我哋共同興趣就係唔使講啦。開始發緊夢嗰啲。點解？因為我唔相信同你喺埋一齊咯。其實啲人都唔相信。冇咁多人驚咩？你個 image 好酷咯。係咩？通常你係壞女咯，性冷感。你話咧？之後我都11點我翻電台啦。加油！冇所謂啦，嚟飲杯先。Cheers。如果你條女咧唔帶埋你，帶埋條女去酒吧，好似係抵飯盒去餐廳啊！我買飯盒啊！你唔係飯盒，你係飯焦咧。即係點解？即係食到尾，棄之可惜啦。喂，溝女啊！行啊！酒吧咁多嘢咁亮嘅，坐啊！瞓入去啦。咁樣。琪琪，啊琪琪姐，你好啊！我係你 fans 仔嚟㗎，你好靚啊，真人靚過上鏡好多啊！fans 仔啊，你幾多歲啊？叫人姐姐。30歲。咪啦，好樣得好喎！我真係晚晚聽你嗰琪琪天空㗎，真嘅好聽啊！咁你今日咪聽唔到咯？哎呀死啦，聽唔到啊慘！哎咁簽個名好唔好啊？好啊，謝支筆啦，唔該哥哥。筆可以立亂借嘅。咁簽喺手啊，手指啊，唔該，唔該你啊。哇！哇香嘅，香，thank you。我真係要走啦。
送你啊？唔使啦，你陪佢哋玩一陣啦。都好，我打俾你。根據戀愛專家弗洛伊嘅，時間啦，佢曾經講過，舊嘅人走，新嘅人點會嚟？我送你啊，打俾你。好啦，小心啊！拜拜。拜拜。喂， Michael， 我喺酒吧門口啊，點解唔見你嘅？你點知係我喺度啊？小寶話我知㗎。哦，我攞嚟接你啦。快啲啊！又話樓，有 call 我啊，小女人啊！小寶啊，你記唔記得上個月12號啊12號我點記得嘅上個月？唔記得嘛？上個月12號我哋都過夜啊。咁咪睇一次㗎啦，乜問題啫？嗱，我哋冇做安全措施嘛，冇帶嘛。冇帶咁，咪冇帶咯。我有做啊。咁好彩。我問過醫生啊。得，我負責㗎呢啲嘢，我冇問題，得。我去。即係點啊？上深圳啊嘛，我就上深圳啦。100蚊。100蚊，100蚊都幾多啫？你夠啦，有多啦，夠坐車啦。行啦喂，快啲啊！行啦。你好嘢啊！喂，思思，哎呀，喂，大家袋都好啊。喂，思思啊！你條女做咩啊？慳成咁啊！小寶你又蝦思思？我點會蝦佢啫？我盡晒男人嘅責任啦。我唔該你兩個男人啊，我點樣尊重女人得唔得啊？哇！我為咗棵樹，唔係添啊，一棵又瘦又奀嘅咁嘅樹苗，犧牲成個森林啊！ I agree， 我都中意飲牛奶，都冇理由淨係養一隻牛啊！係啦。咁你當我係咪？當你係女。女，行過嚟啊！有嘢同你講啊！我唔介意你嗰條村大男人嘅作風，但係你要尊重我嘅工作噶嘛。咁我係一個女記者，當我喺工作嘅時間，唔該你高還公司還私，唔好當係你女朋友得唔得？聽住先啦。聽咩住先啫？應承我啊！我追翻時思翻嚟啊！你啊，冇鬼用！我同你追時思翻嚟。咩啊？喂，心諗啊，亨平啊！我介紹你識，介紹啊，係 Nancy，Lucy，你好，女家姐喎。家姐。Hello， 我想俾啲意見你啊。個髮型咧，你話如果滴水落翻嚟嘅話咧，塊面咧就收長啲，靚啲嘅。Hello， 我係 Tom Cam。你就係 Tom Cam。有冇興趣玩個遊戲啊 ？OK。下次唔該。喂，小姐，你個髮型幾好睇喎，跳隻舞咧，嚟啦！你攰未啊？出去行下啦，嚟！咁點算啊？你明唔明？咩意思啊？衛生巾嘅牌子，我親戚度，今日唔得，唔好意思，下一次啊。唔啱嘅，緊要啊，下次啊嘛係咪？影張相。好啊。準備咯喎。今晚搞掂啦！去咗邊啊？你做咁多先。恭喜你，恭喜晒！嚟！嚟！
唔知係咪整定咧？我哋3個人竟然一見無故。係啊，最多好犀利嘅車路好渣喎。小心啲啊你！今日禮拜6喎係嘛？咁啊，我嚟車你好冇？好，唔好甩大步。一定唔會。OK，陣間見。拜拜。哎喲，今日紅光滿面啊！尋晚好 happy 啦。冇啊，咁咯嚇。條才女咧，開緊工。哦，不過聽講佢攣㗎噃。亂你就頭關你叉事，你搞掂啲99件先啦。我梗係冇問題啦。得唔得？得唔得 ？OK 啦，梗係 OK 啦，我地 focus。嚇？喂，做咩？晏當，幫我頂個客今日。邊個先 ？Pinky。好啦，OK 唔好。咩啫？人哋覺得你靚仔啊！佢係仔都啱㗎。嗱，你上咗未先？都係嗰句啦，唔話你聽。嚇 ？OK 得唔得？得唔得 ？OK 啊 ！Thank you, my brother。阿 Tom，我唔理啊，我今日一定要你幫我整靚個頭。OK，冇問題啦。阿寶多句。點啊？今晚同我食飯。你今晚好敷噃。係啊，好敷啊。Sorry 啊，唔好意思。聽佢啦。好緊要㗎。係啊，飛嘅 concert 拉市場可能上台啊。又會咁啱嘅嗬？喂，肥雞，你得唔得閒今晚？得㗎。陪人食飯。係咯，好啊。你洗頭先。OK。快，趕時間。村長就反對，政府無能。反對雙村嘴制，離晒譜有咩理由？加盤啦！反對啊！阿姑啊，點解你戴住呢個嘢嘅？係啊，次次開餐會，我哋啲女人都要戴口罩噶啦，冇發言權喎。咁都得？係啊，啲男人大晒啊嘛呢度。大家靜啲。嗱，今日咧請晒你哋咁多條村嘅代表嚟咧，係想同大家商量一下，由鄉議局州議員同埋政府代表，以及咧民政事務局所提出嘅雙村長制咧，有冇可能喺我哋村實行啊？牛炳池，你千祈唔好做千古罪人啊！如果唔係生仔冇屎忽。你禮貌啲啊！我有屎忽啊！喂，你喺度冇 shooting 啊？唔該你。喂 ，Michael，你講個尊重我嘅工作㗎，我而家係以記者身份嚟採訪㗎。係響呢度女人冇發言權啊！你要帶住佢啊！帶咩啫？喂，你尊重下佢，唔係呢條村嘅女人嚟㗎。大家都知道佢係我條女響呢度啊，係咪啊？咁亦係呢條村嘅女人。係啊。咁你要帶住佢啊？咁好啊，我而家正式同佢講分手。咁我而家唔係你女朋友啦，咁我可以採訪啦。Matt，羅基。喂，你扯啊你！你唔好推啊！我扯開啊！唔該你唔好推，我報警㗎。你出嚟報警啊！冇所謂啊！報警啊！阿飛唔好嘈啦，我哋仲要繼續開會㗎。陰公咯，牛屎配，壓唔住條女咧，多丟臉啊！力睇下嗌。你呢條仔就應該飛咗去啦。乜啫？我哋嗰次喺英國讀書都唔係咁嘅。咁即係點啊？你講咗話飛㗎，話咗分手㗎，冇唔算數啊！頭先我唔係咁講，點做到嘢啫？咁即係點啊？即係又唔認數，你冇得救啦你！你睇住嚟啊！佢今晚實俾電話我。阿仔啊，呢個村長我都想唔做。點解啊，老豆？你要頂住啊！時代變遷啊，好多嘢唔同舊時噶啦。嗱，好似你今日咁嘅態度對條女，我都唔贊成。唉，如果咁樣做，我冇面啦。Where's my face？ 打電話俾 Ruby 啦。唔使啦，佢一定會打電話俾我。佢飛唔出我手指啦。個個都揸靚車嘅，我而家都信啦。
我哋做學師仔嗰陣時捱冇人知嘅啫，呢啲只不過係一個獎勵嚟嘅啫。其實我真係好中意揸車，尤其是開快嗰陣時，有咩煩惱乜都唔記得咯。你都有煩惱嘅咩？梗係有啦，有煩惱啦，同埋有時我都覺得幾寂寞。聽講你 lesbian 係啊？我都唔中意女人嘅。不過你冇乜緋聞，你以前男朋友咧？分手啦，3年前嘅事啦。嗰陣仲喺美國，後嚟翻到嚟香港做電台啦。咁你而家覺得開唔開心？天蠍座，一個天蠍座嘅女人，如果肯將佢失戀嘅故事話俾你聽，亦即係表示佢對你絕對信任，而且仲願意同你發生更進一步嘅關係添，包括你啲朋友同我講咗好多你嘅嘢啊。花心啊，係咪啊？又嗰啲濫交嗰啲啊，又係嗰啲啦。而我咧係典型嘅雙子座，雙子座好容易俾人誤會花心。其實我心只不過生得大啫，可以分幾份嚟用。正所謂貪新不氣舊。琪琪的天空又同大家見面啦。今晚你嘅心情又係點嘅咧？喂。Annie 啊嘛，係咪啊？哇！你好耐冇我剪頭髮咯，你個衰鬼！一個熱戀中嘅女人，笑得特別甜。我哋幾時得閒同我食飯先？講到啊！喂，嚟攞翻啲嘢㗎。嗱，你可以話佢係我其中一個女朋友，不過我從來都冇當佢哋係，因為佢哋通通都係我嘅過客。新女啊？新咩女啫？我不嬲都話我冇女朋友噶嘛，我從來都冇女朋友，點解有新女朋友啫？啱啱到㗎。你啱啱到啫？啱啱到㗎。咁多事啊你？咩啊？做乜唔打電話？試打俾你。 call 我飲茶。OK。真係㗎。得啦。你攞咗你咩啊你？有新唔要舊，你理得我啊？我從來都冇女朋友㗎。打俾你啊！呢個花心蘿蔔完全唔察覺，佢嘅報應就快嚟啦。啊！寵物店打牌咧，我第一次，你當我試過未啊？即係有咩未試過啫？小寶，今日3兩餃子，輸咗點先？梗係賭債，常啦。你又想啊？多謝晒你。打電話先啦，快啲啊！喂，表哥啊，做緊咩啊？打緊牌，3英戰呂布，我梗係呂布啦。喂，一陣間出去溝女仲得喎。係啊，爭幾啊？喂，快啲啦！嚟！係邊位？係我阿湯。仲記唔記得我啊 Christy。係啦。點啊？出嚟啊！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哦，好啊。幾時啊？今晚10點到地方見啦。好啊 ，OK。陣間見。拜拜。 Christy 係邊個？佢就係我生命裏面另外一個過客。你睇，邊個幫你 set 嘅？你睇下。咪你老闆咯。聽講呢排你同電台個 DJ 行得好慢喎。
咁所以你就揾我老闆幫你 set 頭。我諗住你唔會得閒噶啦嘛，我哋分手啊！分咩手啫？我從來冇拍過拖，點會分手啫？好啦，如果真係要分手嘅，goodbye kiss。拜。拜拜，送我一程都得啩？借尾啊，唔該。係啊，送我一程。Christy 係山羊座，所以好鬼實際，話分手就分手，佢都冇送我，即係喺油站掉低我。哇，好靚女啊！咁點啊？上啊！上玩啦，唔該。做咩啫？戀愛專家咪講過咯，唔使再講噶啦。今晚個目標出現咗啦。喂，啱嘅，我邊啊？點解？我買嘢啫嘛。試下，strawberry 嘅啊，喂，兩千尾啊，你試下。妖啊！嗱，位妹啱你嚟嘅我啊。買到粗。哎呀！你哋知道架車去邊咩？另外你應該去邊，我呢個去邊，係咪先？啊，個牌先啦。開河橋，洪水橋啊，先大佬，錯牌係。喂，司機聽唔聽到啊？有啲唔妥啊，表哥，呢度陰陰濕濕咁喎。喂，咁咪死咗我哋。冇錯，你3個已經死咗，而且係落咗地獄。鬼門關唔係吧？冇錯啦，呢度就係鬼門關。呢部 lift 咧就通往地獄嘅靈界升降 lift。三位請跟我嚟啊！幾位啦喎？喂，邊個啊？我咪頭先同你一齊搭拎過黑雲使者咯。咁你係咧？個靚女唔得閒。哦，我認得你，你個司機。好嘢喎！你咁都認得？喂，唔好講呢啲啊，算啦。嚟啊，喂，我同你介紹下呢一層咧，全部人咧都係古惑仔，所以我換一個男性嘅角度，你同你介紹古惑仔啦。佢喺度做緊咩啊？佢哋生前實在太過中意劈友，所以死後咧就去日劈同埋夜劈。我劈緊咩先？劈緊空氣咯。喂，你嗰有呢個兩粒？我有呢兩粒，你有冇啊？是姐啊，我有啊。嗱，2塊又得。哇！喂，唔睇呢啲唔得，可唔可以睇佢第啲啊？睇戲都得，又得啊！喂，咁啦，我帶翻頭先個靚女介紹俾你識，好唔好？啱晒啊！好啊，嚟啊！喂，係翻咗嚟啊！喂，哇，好痛啊！同你唔係好熟啫噃。嗰啲寫緊乜嘢啊？你？佢哋生前係狗仔隊，所以而家咪錯冇影頓罰抄咯。歐尼根。生前犯最大罪孽嘅人死咗就落到呢一層噶啦。佢呢個咪拉筋啊！係啦，睇咗咁多層咧，有冇揀咗邊一層最啱你哋長住啊？我哋咪一定要落地獄先。你哋犯嘅就係呢幾條界。犯大男人者，犯可憐欺騙婦女感情者，以及用情不專視女性為玩物者，都要落地獄，落地獄。有位數講嘅，我哋罪不至死啊！閻羅王嘅 order 冇得改嘅。唔該你啊，求下你啊！我哋好人嚟㗎，我哋會改㗎啦。我哋做壞人。唔係你，地獄爆晒棚啦！咩話？冇位啊！嚇？我話冇位，呢3件都唔收住啊！好，拜拜。點啊？算你哋好彩，面不該住，而家你哋可以翻返去做人啦。不過
少少啫。係啦。上到去人間，你哋就會知道啦。越嚟飲大咗，發啲咁嘅夢。喂，你做咩？你做咩？你做咩放我張床啊？你落嚟先啦！喂，你做咩啊？你唔好搞我張床！你唔好搞咗我啊！嚇！我邊度搞你啊？救命啊！你喺度啊？變態啊！你兩個搞咩？你兩個喺度搞咩？係啊，冇咗啊，冇咗啊！講咩啊你？冇咗姑姑啊！走乜鬼啊！你睇下你，哎呀，你睇下你自己，哎呀！望咗成粒鐘，真係冇喎。Where's my 姑姑？有冇放大鏡啊？你個放大鏡嚟睇下。Where's my 姑姑？你哋就定啲啦。定乜鬼啫？仲定？我由頭都冇講過嘢。你啊講咩啊？我都冇講啊，我冇姑姑啊。我梗冇啦，我咁樣講嘢啊？呢度啊四床，下邊啊係冇嘅。地獄使者。冇咁快啊！你哋係咪覺得我身輕咗好多啊？聽你老闆啊！我哋快啲俾翻胡姑仔我哋啦，如果我哋點溝女啫？唉，你食白菜嘅。喂！有反應！就話出嚟嘅，吐出嚟咯你哋啊！喂，唔係喎，你個未話俾我聽。冇錯。喂！地獄天使！喂！地獄天使！喂！出翻嚟啦！地獄天使唔該你。而家點啊？最衰你啊！你冇啲誠意，你而家攤咗喺度啦。喂，我已經好有誠意噶咯，你想我點啊？我哋死啦！真係啊！唔係啦，我出去買本鹹書可能會有用啊！喂，等埋我啊！喂，我都係啊！我真係冇諗過咁荒謬嘅事會發生喺我身上，唔通佢哋全部都知道？醒唔醒啊？點會咁㗎？醒唔醒啊？死仔！我當兄弟當契弟，做咩啫？一舉成名啊嘛！嗱，一舉成名啦！你報㗎？係啊！啲相咪你偷嘅？係啊！你講先？係啊！哇！而家全港都識我哋間沙龍啦，我唔知點樣計啲廣告費俾你咧，阿湯。有啲嘢我知嘅。如果你要鬧咧，鬧呢個衰仔啊！Hey, already say sorry。全行都知你中意溝女啦，而家做埋封面，啲客打俾我投訴啊，問我係咪開鴨店啊 ？Sorry，Christy 入咗股噶啦，仲有啊，佢係我條女嚟噶，你識做啦。我真係估唔到會俾佢出賣。Brad Pitt 將我啲女朋友啲相全部賣晒俾雜誌，
而且仲同文並茂。最無辜嘅係琪琪，因為佢係公眾人物，點講都冇用。我想揾個解釋，但佢住嘅地方俾啲狗仔隊圍住，咁我應該點做？Hello，我係峰峰啊。你好，等阿琪琪啊？唔使等啦，佢唔會翻嚟噶啦。真係多得你帶挈佢啊！佢呢期好紅啊，好多人等緊佢啊，好多記者喺嗰邊啊。係啊，我唔記得多謝你添。佢夜晚做開嗰個節目咧，公司俾咗我做啊。個節目名咧叫做《峰峰聽你訴心聲》。今晚第一晚捧場喎嚇。走先。好啊。睇車過馬路。有冇其他消息啊？講佢嘢啦，講下啦。我唔知佢去咗邊度嘅喎。不過咁，我頭先喺大門口度見到嗰位男主角。係人哋走咗㗎啦，追唔切㗎啦。係啦，峰峰，其實你對阿琪琪嘅今次嘅裸照事件咧，有啲咩睇法咧？No comment，no comment。我而家先知道咩叫密實姑娘假正經。我真係唔係好明，點解你喺英國嗰陣時可以對我好好，但係而家一啲都唔一樣。老實講啊，我真係好頂唔順你嗰啲大男人。我哋分手吧啦 ，Our love is over。有病過嚟，太公分之友，過嚟，慢慢嚟啊，唔使急啊。我哋過唔過去啊？你話啦。我哋冇病啊！你冇話俾人知啊！喂，發叔，我哋有病啊！我知你有病，不過我有嘢同你講啊！你個 girlfriend 啊，好叻女啊 ！Ruby 係啊，佢幫我哋揾到10個議員撐我哋啊，幫我哋反對雙村雙制啊！喂，係女人喎。係，鄧小平都講過啦。不論黑貓白貓，捉得老鼠就係好貓嘛。所以我而家我講咧，不論男人女人，幫得我哋條村就係叻人。係咯，阿仔，而家時代唔同咗啦。無論我哋做人做事都唔能夠咧太過大男人噶啦。我已經請咗 Ruby 做我條村嘅工作小組總顧問噶啦。唔該晒你總顧問。少有喎，對女人咁好禮貌嘅。你記唔記得呢棵海鹽樹？記得嗰陣時我哋啱喺英國翻嚟，你都仲未有咁衰。你知唔知呢個係咩樹啊？咩樹啊？呢個叫海鹽樹啊！啱啲好啦，個婆樹咧，哇！講嚟願望一個醒真啊！哇！咦，你做咩啊 ？Make a wish。唔好等住，等我嚟。呢條鏈我買，我幫你許願。我尋日你個海鹽樹啊，我希望我哋可以中秋嚟過。我希望你會翻我身邊。呢棵樹都唔靚嘅。你點知啊？如果靚嘅，我同你就唔會搞成咁啦。咁我應承你，我會聽晒你嘅話。我冇發言權啊 ，OK？你做大女人，
我做少男人，好唔好啊？冇。咁你做慈禧太后，我做啲李英。咁就差唔多。差。係。點啊？我今日 free 喎。可惜我飛唔起啦。俾翻我啊！咁大啊，咁大！你可唔可以盡快攞翻我姑姑啊？唉，自從冇咗姑姑之後，真係乜嘢節目都冇晒。我仲慘啊！我條女想救我，我要避開佢啊！你咪鬼成日掛住搞嘢啊，衰仔！我啊，而家做咗幾日女人，我先知我哋以前怪錯咗佢哋啊！係咪？我哋去廁所幾簡單啊，就咁就去。啲女人又要摸褲又要抹，我而家啊，我未急就去排隊啦。曱甴！哇！好核突啊！去嗰邊！我唔知點解啊！我冇咗姑姑之後啊，我冇膽啊，驚啊！我都係。以前呢招我嚟氹女噶嘛，而家我都驚啊！有冇搞錯啊？男仔都驚硬咬。你翻嚟啦！燕玲啊，翻嚟！喂，燕玲啊，翻嚟啦！喂，我哋而家唔係男人啊，我哋冇姑姑啊。係啊，我哋受夠啦，唔該你啊，俾翻姑姑我哋啊，唔該你啊。想變翻男人咧，好簡單啫。點啊？嗱，你哋喺1個月內要揾自己最親嘅男人，要傳俾我愛你。哦，係咁簡單嘅。行啊！我嚟，阿先，夾幾粒啊？我愛你啊！我愛你啊！小姐，我愛你，唔係咧，唔該你。我愛你，你都講話，哇快喎！你，係咯，我愛你。哎呀，咁難飲，阿婆金佬啊，點解我講呢啲説話啊？你啲鹹濕佬啊，快啲走啊！死啦！有 feel 啦！好啊，我愛你，唔得，我愛你啊！再嚟講啦，你有啲感情，你重心而發啦！開壇！細細嘴，多幾句啦，細細嘴。哥，喂，咪住，你要講講過嚟先，等陣。你話晒揾我啊，你俾我先好冇？我哋嚟啊。OK。Tom，我愛你。咁啱嘅，我都愛你啊！咪住。頂住，得，上。去邊啊？我都好愛你。你啊？你講喂，走啊！喂，我係鬼佬啊，我好勁啊，我愛你啊，你講聲。你都幾好樣啊！不過鬼佬唔啱我口味啊！行啦，Tom。咁我哋請嚟嘅嘉賓咧，就係一個冇張嘅男人啦。又係你啊！咁係我啦。咩話？我話你夠大整蠱啊！咁啊叫大整蠱啊！喂，不如你諗掂一陣，即係出去點樣應付出邊嗰個李色良同我啦。先知嗰啲太監咧，大部分都係變態。唉，咁咪叫變態。我話俾你聽啊，真正嘅麻煩而家先至嚟啊！係咁啦，懟冧我啦，好唔好啊？懟咩啫懟？我話聽你就嚟經歷咧28日咧女人要嚟嘅嘢。MC，當住佢都喂，你冇走啊！喂，救命啊！救命啊！好啊！死啦！我知唔得啊！救命啊！
該，我想買嗰個根啊。根係唔該。搞掂。搞乜鬼啊？買紙巾？你做咩啊？女嚟㗎，好難開口喎！你睇下。冇 Q 用啊你真係冇 Q 用啊！我係冇啊，你有咩？你有咩？你有啊？去啊！你咁咧？我俾你試下啦。去啊！啊，唔該，小姐。我想買嗰啲衛生巾。Yes。OK， 唔該晒。搞掂未啊佢話作用係呢隻環保經濟。真係冇 Q 用。洗衣粉嚟㗎呢個。你兩個都冇 Q 用啊！你去啊！你咁叻，你去啦。我唔識睇中文啊。呢個講咩？抌咗佢啦！抌咗我洗衫啊！應該。唔好講咁多啦，等你好耐啦。同女朋友買衛生巾啫嘛，使乜咁尷尬啫？嗱，呢度有唔同嘅牌子啦，同埋有日用夜用，你要邊隻啊？嗱，都咁爽快，我全部要晒佢。真係係75蚊多謝。哦，好啊。你係好男朋友嚟啊！多謝啊！哇！俾你呀！喂，我拎唔到咁多俾你啊！姨媽巾，仆你個臭雞，邊個等佢姨媽巾過嚟？我仲使賭馬嘅？問咩事啊？賭仔姓賴啊！而家你自己衰好啦，男人老狗真係買姨媽巾，你唔好連累埋我啊！我仲要賭馬㗎。如果我買姨媽巾有咩出奇啫？我唔買得姨媽巾咩？而家係咯，好奇啊！唔用得啊？你哋有得用咩？好奇啊！可以啊！我話俾你聽啊，女人每個月嚟嘅時候唔知幾辛苦啊！如果唔嚟嘅時候仲大鑊啊，分分鐘可以生我哋今日叉燒出嚟啊！女人啊，次次啊幾辛苦啊，又肚痛又面青，流失幾多血你知唔知啊？係啊，黐線嘅你哋。講得好，鬧衰啲死佬就啱噶啦。咪係，輸咗就賴姨媽巾斜住，唔好話自己衰。聽唔聽到啊你？你翻去諗下零售堂啊，用幾多包姨媽巾先生到你出嚟啊？你快反省下啦！俾翻你個老婆啊你！黐線嘅你哋。走啦！抵死啊！呢啲人。好嘢啊！好嘢啊！點解我哋得我哋？好嘢啊！冇賣喎，好勁啊我啊！幾大聲啊我！我頭先，我而家先驚啊我。咁用嘅你。原來有姨媽姑姐嘅日子，並唔會令生活更加熱鬧，相反係孤獨。我開始明白，做女人真係唔容易。仲有，無論我搵幾多人同我講我愛你，唔見咗嘅嘢，始終係唔見咗。究竟我應該點做之後？真係咁都得？你個牌先有啊？喂，我講埋啲正經嘢先。喂，你唔好立亂揾啲阿毛又講我愛你，阿嬸又講我愛你啦。你應該揾一個你自己心愛嘅女人，等佢同你講我愛你先有用㗎，知唔知啊？一早講清楚啊！嗱，事故事撳翻住個頭先，唔係我走唔甩，大佬。阿姨啦，撳埋呢度。喂，走添啊你！你唔好喐住喎嚇。得啦，1、2、3。多謝。一個我心愛嘅女人同我講我愛你，我一定要揾到佢。東東，喂，你呢個時間約我嚟咧，轉咗時段咩？唔係，而家嘅我想做咪做，想唔做咪唔做咯。你知唔知啊？自從咧我代替咗琪琪做夜晚11點呢個黃金時段咧，電台啲廣告多咗好多啊！我諗咧呢期嘅 rating 啊，我一定係 top 3。所以我咪揾你跳槽咯，東東啊，我哋為電台做啲嘢，信我。所以我話你真係我知音嚟㗎，你叫我做乜我都為你做嘅做。係。但係咧，想講，我唔係做乜都得嘅，呢味嘢我唔興嘅，sorry。唔好意思。係啦，不如我哋打個電話俾 Fernando 玩下佢。好喎，你有冇電話？我有佢電話。咁你講我講。我講得咧。OK。點啊？有咩唔舒服啊？都係 live 嘅噃，得人頂？揾邊個頂啊？我頂你好唔好？家咪要我頂你啊？我頂你，我俾個黃金時間你去做，你唔好珍惜。
你解釋乜嘢啊？家你咪女人，點解你每個月梗係有幾日唔舒服㗎？我 Tom 3年你都揾唔到佢咩？係，我咪叫 Tom Ken。Remember me, I'm Fernando。台長你好。唔好意思，嗰次嗌你訪問琪琪，搞到你咁大件事。唔緊要，揾琪琪係咪？不如入嚟我房度傾下。其實琪琪係一個女仔嚟嘅，我覺得你應該珍惜下佢先啱。其實有好多人誤解嘅，因為我哋電台冇電視台咁大影響力。They're wrong. Look at me, see。我每年都攞傑出衣着人士獎嘅，點解？就因為我喺電台有影響力㗎嘛。啊？琪琪。Yeah, thank you. You're welcome。唔好意思嚟。台長。係。隨便坐啊！我要報天氣嚇，靜一靜。本港地區天氣預測多雲有幾陣雨，而家氣温係24度，濕度係78%嘅。我就想知道其他。Tom 啊，咁樣嗱，我老老實實同你傾單嘢。我個節目咧就想揾你做 DJ，係咪？而家就 on air live 㗎啦。我哋電台影響力好大嘅，如果你揾琪琪透我哋帶電波，就乜嘢都揾得到㗎啦。我係 surprise。聽見我把聲係咪好有 surprise 咁咧？但係跟住落嚟嘅更加令大家 surprise 嘅就係我哋請到髮型界嘅萬人迷 Tom Ken。Tom welcome。Tom 同大家講下嘢。Tom，hello，的而且確係 Tom 把聲係咪？好有磁性，好有吸引力。阿 Tom 今日上嚟係想做啲咩嘅咯？我嚟揾琪琪嘅啫，我唔係嚟做節目啊。今日嚟真情對白，不斷浪漫揾琪琪，你同佢已經打得好火熱㗎啦。你哋係咪玩緊捉伊人床頭打交床尾和啊？你咪傻㗎！我而家唔係。阿 Tom 唔好遮住個咪，係冇人聽到你講乜㗎。出邊有好多電話打入嚟揾阿 Tom 啊，不如聽下聽眾同阿 Tom 講想講乜嘢先啦。喂，我係輝仔啊。雖然我唔知琪琪喺邊，但係我好妒忌你㗎。你又靚仔又羅曼，係女都中意你啦。聽講你把口咧氹死女㗎喎。哇 ，Tom， 唔知你邊個喎？你係邊個嚟㗎 ？Angela 咧？邊個 Angela？我個妹啊，俾你飛咗2次嗰個死 PK 溝女怪，我而家鬼唔望你啊，生我支病死啊，仆街！喂，黐線女！電話真係關心阿 Tom 係咪？不如我聽下下一個電話又同阿 Tom 講啲乜？我 Angela。阿輝個妹。唔係，我 Lily 嘅家姐。阿 Tom 你正衰人嚟㗎，我第二個。阿 Tom 的而且確對 Angela 呢個名情有獨鍾㗎。不如我哋再聽下下位聽眾有咩第二樣嘢同阿 Tom 講。阿 Tom 真係相識滿天下，邊個國家嘅朋友都有㗎。不如我哋聽下首歌先啦。阿 Tom，我哋 live 節目咧，我哋係鎖住道門㗎，以免啲 DJ 逃跑㗎。喂，你冇黐線啦！我唔做節目啊，我揾琪琪咋。咪你揾琪琪做咩先啦 ，Tom？ 我梗係有緊要事揾佢啦。有咩緊要事先得㗎？到底慢慢講 ，Tom。我唔同你癲啊！我有緊要事同佢講，你知唔知 ？Tom 究竟有咩緊要事？不如而家同大家講下。我唔知點同人講，總言之。講啦，有咩事你咪講啦。我要話我愛佢啊！我愛你，仲有啦。又即係調翻轉，佢同我講，佢愛我。男男女女嘅嘢係你愛我，我愛你，大家都分唔清楚噶。不過我諗都好啦，總之係糖超豆啦。今日時間又到啦，如果大家想帶翻入嚟再插下湯，聽日同樣時間帶翻入嚟，準時插佢啊！ Thank you， 你咪黐線㗎你。Tom，多謝晒。幫乜嘢謝啫？但我真係好想你幫我忙，因為我哋啲 DJ 唔生性，你睇下呢個電台嘅收聽率有幾高，你一行入嚟就電話爆晒。你要揾 Angela， 揾乜嘢嗱，揾阿琪琪乜都好，包保同你揾到，幫下我忙，幫下小弟，我真係揾唔到人，幫我頂下呢個節目，當幫下你自己，一定可以揾翻琪琪㗎，好冇？俾2分鐘時間你諗下，陣同記者講乜？我要去換衫，大把記者等緊我。拜拜。開鎖。傳媒問乜？你最緊要笑，遞出個 B 字。Hello， 各位你哋好。係有咩想問啊？即管問啦。呢位我新同事，日後好多節目都要佢幫手噶。Tom Ken， 點解你今日會下算做 DJ 嘅？
主要係我誠意打動佢啦。我哋電台嘅口號就係培育後進，創造未來，人人稱雄。咦，琪琪咧？自從緋聞傳出咗之後咧，琪琪好似失咗蹤咁喎。佢係去咗深造㗎。佢係因為呢件事咧，佢覺得應該自己增進自己嘅學歷，可以應付傳媒所有嘅問答㗎。湯家華，傳聞咧你係 Playboy 嚟嘅喎，喺藝人界好花心嘅喎。喂，其實你對琪琪呢段感情點睇咧？係咯，講下佢意見啦，係啦，講下。發表下。佢真係一個 Playboy 嚟㗎。不過呢啲嘢已經係過去啦。正所謂浪子回頭金不換。如果大家想知道阿 Ken 日後嘅發展嘅，咪聽下佢節目咯，係咪？或者個節目。仲有今日大家有冇留意呢一個七喜比褸跟呢個呢次衫係今年最 trendy 嘅，係20467嘅。或者大家可唔可以嗱聽一聽呢條衫咪聽睇冇冇攝記冇咁埋嗱，企定喺度係咪 OK？話沙字試。我終於應承咗做電台，而個節目名就係叫做《當男人懂得女人》。我希望可以透過大嘅電波向琪琪表達我歉意。我一直以為自己好了解女人，好識得女人。當我而家身上同樣擁有女人嘅特質，我先明白，原來女人真係會因為天氣變幻無常而引致情緒喜怒哀樂。我嘅節目好受女人歡迎㗎，係因為我係用佢哋嘅角度俾佢哋傾訴佢哋嘅心聲。而家每一個晚上都有一個環節係講關於我同琪琪嘅故事，因為真所以感動。我相信琪琪都會聽到。我有咩好過咁嘅你真啊？我而家唔愛你啊！我點算好啊？入嚟先講，入嚟先講。入嚟先講啦。嚟啊！真係好無恥啊！我哋嘅嘢已經登晒八卦雜誌上面噶啦，你仲要喺電台度講俾全世界人知，你仲嫌知道嘅人唔夠多咩？你點解咁冇道德噶？你有冇理我感受噶？就係因為我理你感受，我知你嬲啊嘛，所以我咪特登上嚟氹翻你咯。你咪講過唔介意我嘅歷史先，但我希望我哋大家嘅歷史將來都有大家。冇嬲啦，笑翻啦，係啊，笑下啦。誒，你望住我，我愛你。你講啊，我愛你啊。講啦，怕咩醜啫？快啲講，講啦，爭啲啊！你望住我先，你講我愛你啊，講啦！你做咩唔講啫？你唔係你，係我啊！我愛你，你跟住我講啦。OK， 唔緊要，講英文。I love you， 講。喂，講啦，你做先啦，你有個聲，你講。哎呀，喂。喂，你最好打埋呢邊，你講完先好走，快啲啊！你講我愛你得啊，一路打一路講都得噶，講啦！你知唔知道，要女人講我愛你，唔係件容易嘅事。你飲咗啲酒啊？係啊，飲咗好多 wine。你俾仔溝啊？你點知㗎？我咩向我求婚啊！喂，你有冇應承佢啊 You know, I'm so confused right now. But don't worry, you are always my first priority.
我哋喺英國識咗咁多年，好好，我對你好好啊！你唔可以嫁俾第二個人啊，知唔知啊？咁就睇下你盡唔盡你嘅責任啦。係乜嘢責任？我要食雪糕。唔得，唔得啊！我好痛，有好痛啊！哎呀，我要去廁所。做咩事啊，Michael？你 Hello。咩？係啊。做咩仲唔翻屋企啊？好掛住你。好掛住我。哇，好中意剪嘅。有咩可以幫到你啊？你可唔可以幫我攞翻我嘅下邊啲？咁就要問下你女朋友噶啦。問 Ruby 啊？佢係唯一一個可以幫到你嘅人噃。佢點幫我啊？你諗下啦，有需要嘅時候咧，我會俾啲指示你噶啦。唔係我唔想負責任，唔係我唔想你有雪茄食啊。不過我真係冇雪茄。好痛啊！肚定順產啊？唔知啊，醫生話我見過呢啲 case。醫生啊，好痛啊！學生準備好未啊？你會唔會原諒我？我死之前，你可唔可以講俾我知？我會原諒你㗎，我愛你。我都好愛你㗎。Push pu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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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ush。恭喜你啊！你生咗個叉燒啊！唉，你哋兩個唔好咁冇心機啦，我仲慘啊！你起碼都仲有姨媽，我知點解我而家冇親戚。我賴嘢，生鼓掌啫。黐線，我搞出人命啊！你唔好下喐㗎，我有踢啊！係啊，喂，講起使啊！黐線㗎你真係，一場兄弟唔係一啲關心都冇係嘛？嗱，攞去啦。Thank you。買奶粉啊？唔係啊，去深圳搞掂佢啦。你咪咁係嘛？我哋嗰時都係咁對你女朋友啫嘛。死啦！我尋晚發夢生咗嚿叉燒啊！你咁即係玩我啫，峰峰啊！我真係想為你做啲嘢㗎，但係老細 cut budget 係咪？12個 DJ cut 剩4件 ，sales 嗰度3個，咁又點收生意啊？阿 Jo，我諗住將我大男人周記啲搬過你個台度做㗎。Sorry， 峰峰，我哋以後有機會真係為電台界做啲嘢。阿 Jo，你係我嘅伯樂，我係你嘅千里馬，你騎過你就知㗎啦。你試下，你真係試下，你騎下先啦嚇，好冇？電話嗬，好冇？喂，遲啲飲茶。阿 Jo，你俾個機會你自己啊，你當俾個機會我啊。又係嚟到呢個時段，有我 Tom Ken 主持嘅《當男人懂得女人》。有人話，自從上帝創造咗亞當同夏娃之後，男人同女人嘅鬥爭就無休無止過。但係點解要鬥呢？
如果大家試下調轉身份，男人肯用女人嘅角度去思考，去體諒對方，咁呢一場男人同女人嘅鬥爭咪可以停止咯。人生總係唔公平嘅，有才華嘅人必然俾人埋沒。雖然話人生得意須盡歡，但係大家要記住，越快樂越墮落。所以我哋要謹記，剎那嘅光輝唔係永恆嘅。如果大家有啲咩辛酸，或者對我有啲咩不滿嘅話，不妨去打電話嚟發泄下嘅，有我。台長未返喎，你入去坐陣等等啦。原來佢坐喺度屙住嘅。我唔要再做深夜時段啦，我要做翻11點。憑乜啫？Fernando， 我知我以前係串，我抵死，但我改咗啦。我而家好勤力做嘢啊！我度嗰個大男人周記嗰個環節啊，拍得住10幾年前受歡迎嗰個小男人周記啦。咁咪10幾年前嘅嘢啦。呢個年代講 waiting 嘅 ，Tom Ken 嗰個隨口噏上 top 3，你咧？新聞多多 ，waiting 少少啊你。我做11點嗰陣都有 waiting 㗎，係你對我唔 fair 啊！喺呢行不嬲冇 fair game 㗎啦 ，you know。Last chance， 老細，俾多次機會我試一試好冇？我好有信心可以谷爆我個 show。咁係乜先得㗎？我想將《大男人周記》嗰個口水劇 ending 搬去做 OB 戶外直播，嘥人力嘥物力，冇特別。特別之處就係我想請埋 Tom Ken 同我一齊做。今日2大電台王牌同台較量，一定勁到飛起。點解你唔揾阿 Tom Cruise 做咧？你橫掂揾個人踩住上啫嘛你。峰 Fernando， 我知我唔啱你嗰啲 taste 㗎，不過我話俾你聽 ，Tom Ken 都唔啱你。你講咩？嗱，我就知道 Tom Ken 有啲秘密。如果你俾我做 OB 嘅，我話俾你聽。咩秘密？Hi Tom， 我有啲嘢想同你講。我都係。冇喎，真係冇喎。跌咗啲咩咧？係。我想你同峰峰咧就夾埋做一個 OB show， 就等你嘅節目更上一層樓。話晒你都做咗成個月啦，係嘛？我想話俾你聽，我唔做。後生仔出嚟做嘢要有始有終啊！我覺得，不過算人各有志，你有才華，我留你唔到啊！大展宏圖，取消個 OB， 取消神秘嘉賓，叫琪琪唔使嚟。琪琪會做神秘嘉賓咩？你做佢唔係神秘嘉賓咯，你唔做咪冇神秘嘉賓咯。咁我做。家你想點啊？頭先你話唔做。你唔做我就諗住冇人做，就嗌琪琪唔使做。而家你又要做，我就要嗌人再揾琪琪翻嚟做。你哋兩個究竟做定唔做？跟住你話唔做，我係咪又要再人嗌琪琪唔使做？跟住你話做，我又要再人嗌佢翻嚟做。邊個做啊？冇人做，我做好唔好啊？我係高層嚟嘅，就係每年都攞傑出衣着人士獎嘅高層。我真係會做咧。我有信心，到時個 show 一定會好好睇。
真摯嘅愛情，我冇好咁珍惜過。你話如果可以翻轉頭嘅話，我會同佢講，我愛你。點啊？得唔得？拍咗幾次，都好感動啊！搞啲，不過有 feel 啊！你好啦，仲有一日，我冇啊！我跌埋心水，諗住生佢出嚟，希望佢孝順我啦。唉，我做仔仔嘅契媽。Thank you。冇咁啦，至少仲有一日，仲有機會嘅。嚟，我嚟。唔該，劉口信，小寶，你話我好掛住佢。劉口信啊！聽日我希望佢出現啊，喺奧海城啊。琴晚地獄使者報夢話俾我哋聽，仲有一日就到限期，如果都搞唔掂嘅話，我哋呢世就冇咗姑姑噶啦。我哋同自己講，雖然係冇，但係我哋有翻尊嚴同埋勇氣，日子仍然都係咁樣過。有咩噱頭啊？講嚟聽下。總之一陣你哋咪知咯，我包你哋滿意，聽日一定做頭條。咁包你哋犀利啦！揾到個 Tom Ken 同你做呢個嘉賓，我哋 friend 啊嘛。咁你哋咪知咯。歡迎現場咁多位聽眾咁支持小弟嘅節目，《大男人周記》大結局即將開始啦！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 Tom Ken。今日我請 Tom Ken 做特別嘉賓，係因為我想俾全港嘅聽眾一個驚喜，我要踢爆一個大秘密，呢條友根本就係太監妖怪，因為佢係冇姑姑嘅。我可以證實佢講嘅嘢係真嘅，佢冇姑姑㗎。唔係，佢講大話，你講大話，打到大監，打到冇姑姑，打到冇姑姑，打到冇姑姑，打到大監。乜笑口水流晒啊？冇啊！我諗住今日個 OB show 一定會好成功，忍唔住笑啫嘛。Tom Ken 唔會甩底啊嘛？唔會，你想甩底咩？我想佢死。一陣間一有時間咧，我就會捉住阿 Tom Ken 做訪問。我哋嘅專輯淨係做翻呢一 part 咋。收到。咁緊張咁嘅？係，真係幾緊張。我喺錄音室咁做啦，直播節目當啲現場觀眾死咁就得㗎啦，唔緊張嘅。我係緊張琪琪。琪琪佢會嚟㗎啦，佢打個電話俾我，佢話今晚一定嚟。不過幾時出現佢就冇講，我諗佢俾個 surprise 你啦嚇。仲有人。歡迎咁多位現場觀眾，瘋瘋聽你訴心聲入邊嘅廣播劇《大男人周記》完結篇正式開始，有請瘋瘋。好歡迎咁多位現場嘅聽眾，咁支持小弟嘅節目《大男人周記》嚇。阿歡終於喺人生路上面遇到佢最大嘅勁敵啦！今日喺呢個台上邊，我就會同佢一決雌雄。請大家歡迎佢嘅勁敵 Tom Ken。Hello， 我係
Tom Ken，OB show 係我第一次做亦都係最後一次做。平時你哋上電台得閒打開嚟插我嘅，但係點知估唔到今日會係掌聲啊！多謝多謝。各位，今日大家嚟到現場一定好心急，聽下呢個《大男人周記》嘅完結篇啊！不過咁有一樣嘢比呢個完結篇更加精彩嘅，大家知唔知點解我今日要請 Tom Ken 嚟做我嘉賓啊？係因為我想俾全港嘅聽眾一個驚喜，我要踢爆一個天大嘅秘密。呢條友根本就係太監怪物，因為佢係冇姑姑嘅。我都冇姑姑啦，死基佬！冇姑姑啦，係啦。我講真嘅，我係講真嘅，佢真係冇姑姑嘅噃。我證實俾大家睇。喂，你做咩放手啊！你做乜嘢啊？琪琪，你有冇嚟到啊？琪琪，你有冇嚟到啊？琪琪，其實我今日主要目的係琪琪，喂，思，你聽下講句說話先。我話冇用啊！你俾錢我開寵物店，我一句多謝都冇同你講。我搞大你個肚，我仲俾一嚿水你墮胎。我而家先知道。我真係好想做人爸爸，我真係好想負責任噶。你俾個機會我真係好想負責任啊！對唔住啊，思，思，琪琪，喂，你俾我 ，Ruby，其實，Ruby 阿琪，我係大男人啊，係我唔識講嘢啊，我中文好差 ，I love you 啊，我好愛你啊，我想同你生 BB 啊，我好掛住你啊，琪琪 ，Ruby，琪琪，我搞咁多嘢，大家睇嘢。我都話呢個衰得嘅啦，我睇佢點做落去。係，我冇姑姑。唔係，應該係我哋三個都冇姑姑。我都唔想噶。喺1個月前，我哋唔覺意落咗地獄。係啊，坐小巴落地獄好恐怖。講好唔好啊？有一個累積。其實落唔落地獄唔緊要，冇咗下邊都唔緊要。我淨係想講，我曾經厚顏無恥，同一個我曾經相愛嘅女仔。逼佢講我愛你，但係其實好難。我知一個女人要講我愛你係一件好難嘅事。琪琪。我愛你，
happy ending 㗎，咁點做落去啊？誒唔緊要啊，大家咪揪住，我哋仲有其他 surprise。俾翻100蚊你，俾翻100蚊我，你打我啦！你鬧我啦，我冇用我貓狗都不如，我諗啲咁嘅。你冇用得100蚊啊？咁你點解？想喺出 BB。幾大啊？4個月啦。4個月啦？咁我咪就係做媽媽咯。思思，我做媽媽，I love you。有你啦！我去執啲花水。Give me a chance。唔識多鐘，唔識聽英文啊！我愛你。咁我咪以後有雪茄食啦。咦，有反應喎，咁奇怪嘅，好似指南針咁啊！There's nothing else that matters. All I have to do is hold you tight. And with you lying by my side, there are no secrets I can hide. I know everything will turn out alright. My love will always be for you.3個衰公咧，卒之啊變翻好男人啊！大家都有個 happy ending， 但係唔好以為呢個世界冇地獄使者喎。如果你對女人唔好，小心有一日罰你冇姑姑。我係歐雲使者。